Hello，大家好，我係 Jamie 啊。哇，而家咧就病緊啦，但係咧趁住呢段時間，我哋 Flash and Blood 呢個遊戲出咗個新 set 啊，嚟緊將會出呢個 Companion of Wraith。其實之前都提及過呢個 set 唔少次噶啦。咁咧嚟緊2月13號咧，要將會係佢嘅正式發售日啦。咁今次咧其實咧呢一 set 係一個 supplementary set，咩意思咧？即係佢唔係一個可以 draft 嘅 set 嚟嘅，即係佢冇一個特別新嘅英雄嘅推出啦。但係咧佢有一啲補強嘅系列。咁所以出嘅大部分卡牌咧，都係幫現有嘅職業啦，尤其是今次講明咧，係每一個職業咧都喺 set 裏邊有受惠到。另外咧，因為嚟緊將會出呢個 Silver Age 白銀時代嘅一個competitive format 啦，即係用一個 common 同埋 rare 嘅卡牌去做對戰嘅。佢哋用話$20，你就可以攞到呢個2 millions 嘅入場券。咁呢一 set 咧，亦都係將住呢個系列咧，所以推出，希望咧可以 support 更多呢個嘅 Silver Age competitive play。咁喺一個禮拜前左右咧，開始已經 release 緊一啲卡牌嘅卡效噶啦。咁 Common Rare 嗰啲咧就已經 release 晒啦。而喺 Majestic 咧喺剛剛個星期咧都完成咗佢嘅 Spoiler Season。咁今次咧，我自己個別咧係好興奮嘅，因為我其中一個好中意玩嘅職業，哈！係啦，就係獸人，並且咧係個 Tough Nut，因為咧可以拎住個 rock 抌人啦。咁陣間同大家講多少少先，係有一個幾強嘅補強咯，會咁樣講。咁我事不宜遲，同大家講一講究竟有啲咩地方補強咗。咁但其實大家咧上官方嘅網站啦，我冇記錯，同埋喺 February 都可以見到最新嘅呢啲spoiler cards 噶啦。咁大部分都已經係 available 啦。咁你哋可以撳去望下。我自己特別關注嘅有幾個位嘅，其實第一張咧。我諗即係好多人都同我一樣啦，係好中意嘅卡牌啦，就係碌落多少少先。你見到真係好多卡嘅喺度，係啦。咁我去翻revert 嘅嗰個 session 先，多啲。係啦，就喺度。咁我自己咧就睇中即係幾張卡牌啦。咁包括咗呢個 Tough as a Rock。咁咧佢就係一張係當我少去過 each 對方 hero 嘅話咧，咁我呢張卡咧就會成為一張6 base 嘅卡嚟嘅。咁 Tough 呢個 deck 咧其實好需要6攻擊嘅卡牌嘅。咁以防大家唔認識呢個英雄啦，咁我陣間再同大家講多少少。不過講咗啲我好期待嘅卡牌先。Tough as a Rock 係其中一張。咁 Hulk Up 咧，亦都係第二張嚟嘅。咁咧佢咧喺藍色呢個 slot 咧係出現咗藍色嘅6攻卡，係啦。呢個遊戲藍色嘅6攻卡牌其實真係好少嘅啫。咁以個職業裏邊咧，突然之間多咗好幾張。OK， 好啦，咁By the Book 都係一張幾有趣嘅卡嚟嘅。呢個咧係當你低血嗰段嘅時候咧，你唔俾對方draw牌，係一張都幾 counter。例如同我哋我自己玩開嘅船長啦，即係Grave Bones 啦，或者係一啲獸人職業需要抽卡 Bellows 咁樣情況啦，呢張卡都可以阻止對方抽牌嘅。我自己另外就好睇中一張卡嘅啫，呢張嘢都係令到我突然之間好興奮嘅，就係 Rock-Yak Rodeo 啦。咁呢張牌咧就係話 Discards attack equals to the highest base attack of weapons of your control。咁即係話如果你控制一個攻擊即係你個 weapon attack 嘅攻擊數字係 let's say 6啊7啊咁樣嘅話咧，咁佢就係 base 係6或者7噶啦。咁喺我呢個 Tough Nut 嘅牌組裏邊都好需要佢嘅。咁喺 YouTube 上邊咧，中意 Tough Nut 嘅人一定唔係得我個啦。我亦都係睇國外嘅即係 YouTube 去講開呢個 deck 啦。咁我就話係時候去 explore 翻依副 deck 啦，點樣打。咁所以咧我自己就即係跟住呢啲嘅 update 啦，咁我就砌咗副我自己嘅 version 嘅 Tough Nut 嘅。咁首先同大家講解下，究竟點解我咁興奮咧？為到 Tough Nut 做啲乜嘢嘅咧？好，首先講一講 Tough Nut 自己先。咁 Tough Nut 同其他英雄咧有一個好unique 地唔同嘅位置，就係佢得3 intelligence。咁你見到 bottom left 呢度咧，呢個藍色嘅 logo 係 intelligence，即係你嘅手牌數量。咁咪得3嘅意思，即係話我顧名思義，我每一 round 就係得3張嘅啫。有比平日4張嘅卡牌，同或者我哋有一隻新嘅英雄就係5張啦嚇。咁佢嘅卡效咧就係 pitch the top card of your deck。If it's 6 or more power, the crowd cheers for you。係啦，呢個 boo 同埋 cheers 呢兩個嘅 wording 咧係今一 set Super Slam 啱啱即係上一 set 啦，係啦，有 Companion of Wraith 新 set 啦嘛。咁上一 set 呢個裏邊新嘅一樣嘢嚟嘅。咁佢 cheers for 你嘅時候有咩咁特別啦？咁樣就係你會 create 呢個 Toughness Token。而 Toughness Token 咧就係當對手
即係我自己喺對方回合啊，我嘅 action cards defend 嘅時候咧會加1 defend 嘅，即係話3就變4，但係一定記得下係要 action card 先食到呢個效嘅。OK， 好啦，咁即係啦，6攻好緊要啦，係咪先？你想用你嘅人效 pitch 到6攻，咁你個攻就可以 cheers 順你。咁除咗呢個之外咧，依副 deck 咧即係我自己好中意玩嘅原因，因為佢可以搭配到呢個 weapon rock。咁呢個 rock 咧其實係好一段時間已經出咗噶啦，喺2022年嘅時候，你見到 bottom 呢度寫到嘅。咁咧佢就係2022年嘅時候咧就已經出咗一張卡噶啦。咁當時我已經係收咗 Marvel 翻嚟嘅，我嘗試玩過呢個 Rolling Thunder 嘅rock 啦，即係各樣嘅 build 咧，嘗試令到佢係可以打得出嘅。咁當然啦，有呢個新嘅英雄 Tough Nut 咧，就令到呢個張卡更加玩到。咁當然以前嘅佢咧未必係 top tier 啦，咁嚟緊會唔會係我都唔知道。不過我呢一刻咧見到出新嘅卡嘅時候咧，我見到有希望。呢張卡乜咁特別咧？咁咧係 once per turn attack action 啦，咁就俾3蚊係啦，咁你就 attack。但係咧淨係可以 activate 佢咧 ，only if you have no cards in hand， 即係話你唔可以 pitch 咗嚟打佢，都唔計 no cards in hand， 而係當你 pitch 晒之後咧冇晒卡啦，咁你先至可以打佢嘅。而 damage dealt by this one cannot be prevented。咁一張7 base 嘅 weapon attack 係啊，喺個遊戲裏邊咧，我諗除咗 rock 之外咧，好似冇乜攻擊力係冇乜，應該係冇一個 weapon 咧係有7 base 咁高嘅，冇記錯的話，有都係得6攻咁樣咯。好，咁為咗搭配呢個 rock 呢個嘅即係weapon 啦，咁呢副 deck 裏邊Fiendo Spring Tunic 係不可或缺，因為咧每3 turn 俾你咧就有一個 additional 嘅 resources 嘅。咁呢個係當你 pitch 咗啲黃卡嘅時候，你就需要用到佢啦。咁 Gauntlets of Tyrannical Rex 咧都係一張好好嘅卡牌嚟嘅。咁我會講到佢用處啦。咁但係呢副大組裏邊咧就可以出 as 一個 fix 你嘅 hand 嘅用法，同一個時間咧佢可以令到你下一個攻擊加1嘅。咁當然前提就係你有一張6攻卡擺喺你個pitch zone 入邊嘅。Scabskin's Letter 呢個亦都係我自己個人好中意獸人呢個職業嘅緣故啦。獸人呢個職業咧其實係一個高攻擊力，亦同一個時間係一個適合賭徒玩嘅職業嚟嘅。睇到呢個咧就係、是、當你 roll a 6 die gain action points equals to half the number you rolled round down。咩意思啊？即係話當你 roll 到4、5、6呢3個位嘅時候咧，就 gain potential 1個到2個 action point， 即係有2個 action point 或者3個 action point 係最多。但係當你 roll 到1嘅時候咧，就係冇 action point，你嗰一 turn 就完㗎啦。咁香港其中一個好即係出名嘅玩家，即係 Eugene 咧，就特別中意玩獸人嘅。而 roll Scabskin roll 色仔咧喺獸人裏邊咧係一個即係必要嘅成分。如果你唔承擔唔起嗰個要 roll 色仔嗰個嘅即係個彩數嘅話咧，咁可能獸人就未必好適合你啦。不過如果你中意係有少少賭博嘅成分，係要搏中一鋪㗎啦，係要玩呢個即係嗰個上線嘅，我哋唔係玩下限嘅，玩上限嘅，推高佢嘅，咁你獸人就係一個好適合你嘅職業。咁Scarring Frostbrand 咧一張好好嘅頭 equipment 啦，當你擋嘅時候 intimidate 對方一張手牌，咁就係有機會可能有啲佢哋要飛取嘅時候，你 intim 走咗張取啊，需要啲 resources 嘅時候，你 ring 走咗一張 resource card 啊，咁佢睇嘅情況用咧係一張好好嘅頭嘅 equipment 嚟嘅。OK， 咁呢個就係 basic 嘅 equipment slot 紮。咁 sideboard 入邊咧，我都帶咗呢個 Boots the Board 啦。咁呢個係 referred 嘅一個 card 嘅嘢嚟嘅。咁咧就係 pay up to 3啦。咁你就 create that many 嘅 toughness token 啦。我帶 as 一個 sideboard。咁但係其實我普遍都覺得 Scabskin 係好用好多嘅。咁 Romping Club 咧。我帶咧係主要我嚟打呢個 Gravy 嘅職業嘅，我哋需要一個比較穩定啲嘅清怪手段。咁始終 Rock 係一個需要冇手牌先打出嘅武器啦。咁 Romping Combat 就係可以 anytime 都打出2蚊打4。咁同一個時間內都有啲嘅 Arcane Barriers 嘅即係裝備啦，就有3 Arcane 再加一個 Spell Fort 3嘅。咁呢個亦都好適合我哋嘅 Tough Nut 啦，因為佢當你 pitch 咗一張6攻或 Moral 嘅卡嘅時候咧，你就 Spell Fort 3。咁前後你一張大 turn 你有機會擋嘅話，係可以擋到6嘅。咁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唔錯嘅一張牌啦，係啦。咁其他嗰啲就陣間再講。好，咁呢個卡組裏邊咧，紅卡咧其實好少嘅啫。我前前後後只係落咗6張嘅紅色 action card。
咁佢哋亦都成副 deck 裏邊咧，亦都係好少嘅 non-attack action 嘅，得3張喺度嘅啫。OK，咁首先講咗最左邊個 Buckwild 啦。咁呢張牌咧喺個 deck 裏邊咧係我覺得自從打埋紅色之後咧，都係覺得唔錯嘅。咁紅黃藍都落晒啦，因為咧有時候啲 turn 數啲對方唔打你嘅話咧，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令到你可以打完呢個之後再推埋 rock 嘅手段啦。佢就係3 cost。咁你如果 pitch 咗一張6 cost 6公或以上嘅卡牌嘅時候咧，咁你就會有 go again。OK， 咁紅黃藍3張顏色就765嘅 attack 嘅。OK， 咁 Jaws of Victory 都同樣咧係一個 potential 嘅 go against source 啦。咁佢有個前提嘅，就係你需要被 cheers 嘅。咁佢自己咧本身張卡下咧就係當你係低佢個人嘅時候咧，呢張卡就會 cheers for you 噶啦。咁當然咧都可以 activate 嘅人行嚟 cheers 嚟落得呢個 go again 嘅。OK， 咁go on 啦，下一張 Dig In 咧係一張when you defend， 咁你可以 play up to 3 resources，create that many toughness token， 同隻腳有啲似，不過張卡嚟擋嘅。咁重點係張6攻，咁所以呢副 deck 裏邊，大家可以留意一個 theme， 就係我所有嘅卡係6攻，大部分都係6攻起跳嘅。如果唔係6攻嘅話咧，佢存在係一定嘅意義喺度嘅。OK。好，之後就 Good Nature Brutality 啦。咁呢個係Toughness 自己個職業先用得着噶啦。咁就當你冇手牌喺手嘅時候咧，佢就會 gain 6 defense value 同埋個 crouch cheese 所要嘅。咁佢係一張當你擋到盡嘅時候，佢突然之間會多咗6防。No Hero Stands Alone， 咁呢張牌都覺得幾有趣嘅。佢係一個可以擺喺 Arsenal 嘅一張 ambush card 啦，即係前提你呢一個回合 control 個 toughness，佢就會有一樣嘢噶啦。咁同埋你當佢擋嘅時候可以 clash， 如果你贏咗嘅話，贏嘅一方可以揀一張卡牌令佢減3減防嘅呢個回合。咁即係話一張卡咧都係有機會係擋6嘅。OK，Sandpacking 咧一張好嘅 attack action card。咁佢就係當你打嘅時候咧，就 banish 對方嘅 arsenal。咁如果呢個 chaining resolve 咗嘅時候咧，冇擋到，即係對方擋晒嘅話咧，就 return to 對方嘅手牌，否則嘅話就 stay banish 噶啦。呢個 Song of Sinew， 我諗我應該咁樣讀啦嚇。咁咧呢張牌以往嘅時候咧，其實個 value 唔係真係咁高嘅啫。飲啖水先。不過自從呢副 deck 多咗好多嘅6攻之後咧，佢可以 hit 到4張或者3張嘅加攻擊力嘅卡牌咧，係越嚟越大 chances 嘅。咁所以就 include 佢啦。同埋一個時間你可以排低面，咁 guarantee 你下一張揭出嚟嘅牌咧係一張6攻嘅卡。好，下一個 Thick Hide Hunter。咁佢同樣都係一張6防嘅紙，我係咁樣當佢嘅。當你擋晒所有嘅 hand 嘅時候咧，佢嘅嗰個卡效 when this attack or defense is a random card 咧就不復存在噶啦。咁我只係當係一張好好嘅6防卡。Tough Smash Up 依副 deck 裏邊咧總共有12張嘅 clash card。咁 Tough Smash Up 咧就係其中一款，係啦。當你贏嘅時候咧，你就可以 create 一個 toughness token。係啦，咁係之前好似冇講過啦。咁 clash 係啲乜嘢咧？就係當你擋嘅時候咧，就雙方 review deck 面嗰張卡牌，就鬥攻擊大細，攻擊高啲嗰方咧就贏嘅喺呢個 matchup 入邊。咁當你贏咗嘅話咧，咁你就會有呢個 toughness token 啦。下一張咧 Unexpected Backhand， 咁呢張咧純粹即係 first draft gimmick 玩下嘅啫。咁咧就當你 reveal 呢張卡 when you clash 嘅時候咧，就會 deal 1 damage to another hero 嘅。咁雖然落得3張啦，即係其實個 chance 係好少啦。咁但係始終都係一張黃 pitch 6攻啦，同埋一張3防紙。咁以防咧有機會突然間揭中佢都好，咁我都可以真係用佢嚟玩下，都幾開心嘅。咁所以我自己就真係擺喺度，真係 surprising 啦。咁當然係可以唔使落去嘅，你可以或者落另一啲嘅6攻嘅卡牌去取代佢都可以嘅。我自己落嚟就真係純粹我覺得個人玩開心啲啫。頭先講咗啦，12款啦，另外一款咧就係 Figure Smash Up。呢個咧就係當你 Clash 贏嘅時候咧，就會嘥呢個 figure 嘅。figure 就係下一個回合就3個 additional 嘅 resources 俾你啦。七分好需要佢，有機會你 click 中黃色嘅卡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透過 Figure Smash Up 嚟 fix 翻嚟 swing rock 嘅。好，最後做藍色嘅 territories 啦。咁咧喺呢度咧，我之後得好似係一 set， sorry， 計埋啲smash up set 嘅話咧，前我有9張係 non 6嘅 blues 啦。
咁另外一張咧就係 energetic impact，因為咧佢同樣都係有呢個 create figure 嘅能力嘅。咁但係你前提就要同一張綠公嘅卡牌一齊擋嘅時候咧，咁佢就可以 create figure token 啦。好級簡單綠公牌咁啊，即刻 activate 到toughness 嘅人後，又可以俾佢可以 spring 到 rock 俾3蚊出嚟。Rockyard Rodeo 頭先講咗啦，一樣佢係一張做晒所有嘢嘅卡牌。Toughest Rock 頭先介紹咗，咁呢個 Wind Up the Crowd 咧，佢係一張零防嘅紙嚟嘅，咁但係咧佢有呢個 instant 咧，就係 discard create a toughness and figure token。咁當如果呢張係你為一張手牌嘅時候咧，就可以 discard 佢，咁你就可以 activate 到呢個 rock 嘅效啦。咁所以冇理由唔落佢啦，同埋一張3蚊6 3 pitch 6啦。最後一張都係3 pitch 6嚟嘅，咁 Record Romp 咁呢個係第一 set 出嚟嘅殺人紙嚟㗎啦。咁 as an additional cost to play this card a random card。OK， 去到 sideboard 啦，我嘅 sideboard 嘅目的咧只係一個，就係 Gravy Bones， 因為即係我覺得打 Gravy Bones 即係都幾辛苦下嘅。咁所以我自己咧就落晒我盡量可能諗到嘅手段去打呢個職業啦，包括咗 Scar for Scar 啦，我哋喺低血嘅時候咧，咁佢就會 naturally 有 go again 啦。Midas Touch 咁其實我自己係冇呢個 physical copy 嘅，擺咗先，咁你就可以 destroy an ally the control creates gold equals to the cost。咁去一啲回合裏邊，咧所以有2張 ally 喺台面嘅時候咧，你想呢個回合清晒佢咧，佢係一張好需要嘅卡牌。OK，by the book 唔俾對方抽牌，佢嗰啲draw disc 嘅時候咧，你就可以撳住佢 draw 卡效，咁佢就必須要 discard 冇多過咗 additional card 啦。咁 Visit the Boneyard 咧，一張。我諗係我暫時覺得都玩得過嘅，咁喺一個零 cost 咁 blue pitch 啦，佢就將一張6 or more 嘅卡咧，就 from graveyard 擺翻去個 top of the deck，咁同一個時間 create 個 figure token 嘅，咁佢可以做到晒你所有需要嘅嘢㗎，亦都幫你 set 下個回合嘅。咁剩翻嗰啲就頭先講過嘅 equipment set。咁呢個咧就係我暫時諗到，即係喺新 set 啦，即係嚟緊 Compendium of Wrath Painting set 裏邊咧，你可以試下玩嘅 toughness 圖裝，有啲偏向一個mid range 啲攻防都有啲嘅情況嘅一副 deck 啦。咁我哋嘅 game plan 大部分時間咧都係擋打嘅。咁你有 Buck Wild 喺走嘅時候咧，就會打得 aggressive 少少啦。咁同一個時間，我哋亦都需要好用 Scabskin Leather 嚟做一個 end game 嘅一個即係決策嘅。好，事不宜遲啦。喺 Talisha 上邊咧，佢哋已經將所有嘅卡牌已經 available，你可以打呢個 future formatting 去玩你而家啲 CC deck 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喺入邊去揾一個 match 去打詞先。好。你同人互相去揮下石先。OK， 係。哦 ，OK。好，我決定自己開。Okay. Push going first. Mm.好，咁我哋就開始先啦。理論上就冇乜嘢做嘅，即係
係頭 turn 基本上就係 pass 過咁就完㗎啦。哦，有冇得 fuse？ 有得 fuse， 咁我哋就諗一諗啦。OK，咁因為我哋而家係低過對方啊，咁低嘅情況底下啦，我會 Tough as Rock 呢張卡牌就成功 activate 到啦。咁另外咧就係、是、我哋嘅Gone of the Tide Rico Rex 呢張卡牌都有用嘅。咁我知道對方就應該係要打埋 DV 啦。OK。對方可能諗緊打唔打呢拳啦，我估。好，打埋，咁我哋都盡量擋啦。應該劈唔中。OK， 咁我哋冇辦法啦。冰湖卡住咗，係張藍卡嘅話咧，我哋就可以打得出嘅。Interesting。咁睇嚟，佢好想保住佢張冰湖啦。一齊估下究竟佢擺邊度？OK， 張冰湖保唔住嘅。OK。Right。好，咁我哋嘅回合就我哋係一個低血嘅情況啦，咁所以 Jaws of Victory 咧就 naturally 俾晒所有我哋要嘅嘢我哋噶啦。咁包括咗去 Cheers 啦，咁同埋咧佢俾有 natural 一個 again。對方下一個回合就即係好明顯地係想做一啲嘅 dominate 嘅 attack， 咁希望佢抽唔中 Mango 啦，抽中咗 Mango 我隻手就真係凍過水啦。
咁我哋嘅回合就即係，既然對方俾咗咁樣嘅 opportunity 我哋大家打到準啦。係啦，呢個都係一個好 typical。如果我哋齊 hand 可以打得出大概係14到15 value，depends 嘅。應該唔止啦，要打6、打8、14之後再經多2個 toughness， 16 value 有機會係。好，咁我哋睇下對方嘅回合做啲咩啦。我哋嚟緊一張卡係可以擋到5噶啦。Okay. 好，呢張係新嘢嚟嘅。As an additional cost, banish card from your hand, gain 2. I gain dominate. Okay. Dominate. 係啦，到翻我哋回合啦。咁 Buck Wild 係張十分之好用嘅卡，6個 again。喺有咁多嘅高嘅 gain 前後大概12張嘅高嘅 gain 嘅情況底下咧，其實都幾舒服嘅，呢副底打得。Okay. 呢個時候咧 ，Tunic 嘅重要性就突顯咗出嚟啦，係咪？好彩有 Tunic 啫。對方好容易 take damage 啊。9 dominate。That's a bit unfortunate。食少啲傷害啦，我哋。好似打錯到。misplay， 嚇。當張3都好啊。唔記得咗冇 control。對方有機會 back to back 打。硬食個8。突顯咗 figure 嘅重要性，好好啊！即係話俾大家聽 ，figure 好緊要。基本上大部分開人效嘅時候都唔會 miss 乜滯嘅，咁 miss 咗都好多一張藍卡，係唯獨是嗰3張嘅 non-attack action card 比較尷尬啲啫。俾人炸啦要。
哇，媽媽係6啊！睇下先，打速下。紮腳仔啊！呢啲就係令人興奮嘅 moment 啊！好，對方擋晒啦 ，embodiment of create force by，OK。啊，攞多咗個 tunic 入問添。呢拳可能唔當得啦。迫於無奈。夠多冇可能打。OK。好似打錯啫。
紮腳仔嘅時間到啦。哦，有時候真係交俾命運打。兩個 action point。OK， 呢個時候 Bug Wow 就有佢嘅即係好勁嘅地方出現咗啦。Let's go again， 唔使驚，因為3支輕喺手，唔知可以做啲乜嘢。Very fun。只要唔係 flip 中紅色，我哋就有機會㗎啦。稍等。咁即係都大概可以 show 到即係成個 game plan 啦。即係當你個 hand 係去過 turn 俾你嘅話，咁你就預咗一定要紮腳仔嚟解決你個 hand 嘅問題啦。咁紮唔中其實都冇乜太大影響嘅，因為你都係打個6或者係打唔出係啦。咁同埋擲色仔，你嘅擲唔中嘅機率係講緊1/6嘅機會啦。咁阿定低你都仲係講緊係打6嘅。咁如果係除咗嗰啲回合以外，你有高個 gain 嘅話，咁你連住打基本上就好順住、好舒服咁樣去玩㗎啦。係咯，所以大家可以試下啦。即係 Rock 呢張卡我自己就好中意嘅，即係 Since Day One 呢張嘢我就已經好中意佢㗎啦。咁即係點樣玩同埋點樣砌個 build 嘅啫。咁希望大家就中意呢個片啦。我諗對方應該都冇 responses 噶啦。咁如無意外咧，我哋嘅下條片咧就係開箱嘅片嚟噶啦。咁所以我哋下條片開 Compendium of Wrath，下條片見，拜。